開嚟見我，噔噔噔噔，好似好豐富噃。有乜嘢咧？就有啲呢個青口啦，咁啊有啲燒鴨啦，成隻燒鴨買翻嚟，跟住剁剁剁斬斬斬咁樣就自己切件啦咁樣。因為咧，你最好就成隻燒鴨翻嚟自己斬，因為咧好多時咧，真係唔好話好多時啊，即係10次着9次半。都唔少咗啲嘢嘅，啲頭頭尾尾啊，咦唔見咗嘅，有時唔見咗蟹肉嘅會，即係偷嚟食鬼咗㗎，一路斬一路唔見嘢啊會，最好咧就買翻嚟成隻自己斬，冇啦，咁啊同埋咧買咗一隻燒鴨翻嚟咧，咁你可以分好多餐食噶嘛，咁冇啦，咁有一個蒜蓉炒芥菜啦，咁啊最重點呢個啦就係番茄洋葱炒蛋，咁啊落多啲葱落去啦，同埋有啲洋葱，嗱呢啲洋葱，咁啊有啲葱啦，咁啊番茄炒蛋就係咁簡單，4碟餸，唔係其實即係平民得嚟，今餐都幾豐富啦，有好多個蛋白質啦，有鴨啦，肉類嘅蛋白質啦，有鴨啦，咁就有海鮮類嘅蛋白質就係有青口啦，咁樣，咁啊有雞嘅蛋白質啦，雞蛋咁樣，咁好啦，冇講咁多，吃啦，係啦，吃啦，好。